有人話要去到白天鵝先可以食到咁靚嘅薩琪瑪，其實唔係㗎，喺我哋呢度都可以食得到。大家好，我係花味道鄧師傅。光做呢個薩琪瑪就會用到600-700蚊一斤嘅真誠西山欖仁，連雞蛋都係選用黃天鵝㗎啦，而且只用佢嘅純蛋黃去開粉，蛋白同埋一滴水都唔加㗎啦。咁樣仲未夠，底部仲要鋪多一層海南嘅椰蓉。光睇呢啲食材成本就有幾高啦。都唔會話賺好多錢，但係睇到咁多街坊嘅讚賞呢款薩琪瑪，我都好開心。呢個薩琪瑪三者風味嘅結合，可以食得出欖仁嘅甘香、蛋香味濃郁、椰蓉嘅清香，口感層次非常之豐富啊！食過白天鵝薩琪瑪嘅人先識欣賞㗎啦。收到嘅朋友一定要記得趁新鮮食啦，我哋嘅保質期就得15日。8年前我喺白天鵝辭職出嚟，大家以為我要放棄事業，返屋企相夫教子，點知我轉頭就開咗一間屬於自己嘅手工點心工廠。憑乜嘢作為女人下半世就淨係可以圍住屋企人轉呢？我有我嘅愛好，有我嘅追求，唔係任何人嘅一句話，你一個女人點識做生意啊，就可以阻止得到㗎啦。而且我仲偏偏用最靚嘅雞蛋整我嘅薩琪瑪，蛋白通通都唔要。雖然成本好高，但係咁樣食起身口感先至夠鬆化，蛋香味亦都夠濃郁，街坊一食就能知道邊個更加之好食。我仲要落埋幾百蚊一斤嘅新城西山欖仁，連椰蓉都係精選海南嘅老椰蓉，咁樣做出嚟嘅薩琪瑪口感先至夠晒豐富。再咁落去，我覺得真係唔掂啊！中國啲匠心手藝人，我諗都會收皮㗎啦。出邊啲西式點心呢，就算100幾十乃至去到1000幾百呢，大把人食。而我哋啲傳統老港嘅手工點心呢，就算用到米其林標準，工藝同埋用料都有人話貴。鄧師傅呢，喺白天鵝跟住老師傅做點心呢，都做咗10幾20年㗎啦。呢款薩琪瑪呢，可以話係高級餐廳裏面嘅爆品。就攞開皮嚟講啊，用嘅係黃天鵝嘅純蛋黃，所以做出嚟嘅馬仔皮呢，零舍金黃色，仲會用到600-700蚊一斤嘅真誠西山欖仁，同埋海南嘅老椰蓉嚟做配料，為咗更加符合到大灣區人嘅口味，同埋考慮到小朋友長輩食起身呢冇負擔，鄧師傅呢就用到自己熬製嘅葡糖去代替白砂糖同埋麥芽糖。好多客人都話，終於都唔使等位，唔使排隊啦，喺屋企呢用1/3嘅價錢，一樣可以食到咁好味嘅手工薩琪瑪。今日做一個鄧師傅非常之拿手嘅欖仁薩琪瑪啦。呢個欖仁薩琪瑪呢，食到欖仁嘅甘香、濃郁嘅蛋香味，仲有椰絲嘅清香，組合埋一齊呢，食起身非常之清甜，一啲都唔油膩喎。用到嘅食材都係非常之簡單㗎啦，小麥粉啦，開個鍋先。雞蛋呢，我哋只要呢個蛋黃部分啦，咁樣食起身呢，蛋香味濃郁啊，同埋啲顏色呢會更加之靚一啲啦。用咗20個蛋黃，放埋啲臭粉落去，臭粉呢係促進佢嗰個起發㗎啦，就可以搓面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就可以埋粉啦。搓埋一齊，將佢搓到無顆粒狀態，我哋就可以鬆鬆筋啦。而家就嚟熬糖啦。熬糖呢一步呢，亦都非常之關鍵㗎啦。熬糖呢，我哋就係唔夠甜味㗎啦，我哋適當咁樣加啲糖落去。熬糖呢，仲有一個好關鍵呢，一定唔可以開猛火嚟熬㗎啦，一定要中慢火去熬。太猛火呢，佢好容易燶，同埋會好快深色㗎啦。所以呢，我哋要有啲耐心咁樣去熬呢個糖漿啦。鬆好筋呢，我哋就撒啲呢個粟米澱粉啦，硬薄佢啦。壓到呢個呢，厚薄程度就差唔多啦，比 A4 紙厚啲啲㗎啦。壓完呢，我哋就可以切咗佢啦。再將佢切成薄條啊，將多餘嘅粉揚咗出嚟啦。你睇下冇加一滴水嘅馬仔批啊，啲顏色幾靚，正蛋黃嚟㗎啦。切好呢，我哋仲要靜止醒發佢2個鐘先可以炸㗎啦。160度左右嘅油溫呢，我哋就可以放落去炸㗎啦。一放落去呢，佢就喳喳聲，好快就會漲起身㗎啦。炸到咁樣嘅顏色呢，就可以撈起身，放下啲油㗎啦。啱炸好嘅馬仔皮非常之鬆脆㗎啦，蛋香味濃郁，一搣佢就散㗎啦，所以一定要放涼咗先至可以繼續上馬仔啦。糖呢，我哋就熬到呢個程度就差唔多啦，佢落嚟嗰時有啲慢慢地㗎啦。到個盤度唔好太大，分多次嚟撈啊。一份嘅馬仔批係會0.8份嘅糖漿就基本上 OK 㗎啦。走翻少少椰糠墊底啊，咁樣食起身呢，有椰子嘅清香味啦，又唔會黐底。整好呢，我哋就可以整佢個模具或者係整個台度整個形就 OK 㗎啦。最後呢，撒翻啲欖仁落去啦，呢個欖仁呢，就係炸香佢㗎啦。我哋呢個欖仁薩琪瑪就做好啦，你睇下啲紋路都係比較清晰，下邊仲裹滿呢個椰絲啦，食起身有椰香味，仲有我哋欖仁嘅一個甘香，配上我哋呢個蛋香味，簡直係回味無窮啦！眼睛就學識咗啦，難得碌手嘅朋友仔呢，可以點入去鄧師傅嘅櫥窗。